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 YouTube channel 虛擬貨幣投資教室啦。首先今日影片開始之前呢，臨尾都有個彩蛋。首先影片開始之前呢，必須要講下呢個係一個開箱嘅分享啦。今次係一個唔係一個任何投資建議，有需要自己暫停咗去睇啦，因為呢個一定要 show 一 show 嘅，係啦，最重要啲重點咯，係啦，唔係投資建議啦嚇。咁我不嬲都唔會玩合約。其實講真，用香港嘅 KYC 身份 ID 卡係開唔到某啲交易所或者某啲有合約期貨嘅交易所嘅。好，咁另外呢，咁有啲產品啦，有啲產品系列啊新翻咗啦。咁另外 Tangent 嗰隻戒指呢，缺貨好耐啦，都少量到貨。咁一樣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授權門市啦，或者你話喺有啲地區唔方便，某啲國家地區唔方便收貨，或者你自己唔想收貨嘅時候呢，其實可以喺呢個線下購買嘅，亦都係有實體店嘅，喺呢個香港深水埗嗰邊，咁就比較方便大家啦。係啦，有合作授權門市嘅，亦都佢張卡片唔知塞咗喺邊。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係呢個 OneKey 嘅牌子啊。咁 OneKey Pro 咧就我幫一個朋友買嘅，我就唔方便去開佢隻機啦。咁 OneKey Classic 1S 咧就係多謝合作授權門市啦，喺深水埗嗰方面，咁佢就做一個安排，做一個借出俾我哋啦。咁呢度要多謝佢啦，同埋一個多謝工廠品牌方嗰邊嘅支持啦，係啦，咁所以俾翻個幾秒嘅曝光佢啦。咁有咩一樣可以 WhatsApp 啦，都係記住逢禮拜一、星期一 Monday day off 嘅。咁如果你話喂我遠可以喺OneKey官網下單，咁亦都可以用我條連接嘅，咁亦都係跟翻官網嗰個售後同埋 warranty 嘅方式啦。咁或者你話支持本地商店，或者你本身唔方便收快遞啦，咁我遲啲再分享下點解有啲人唔方便收快遞啦。咁因為有部分人呢，雖然網上購物都好安全，咁但係佢就唔想用信用卡去買個 cold wallet，唔想俾啲credit card 嘅 center 偵測到。咁但係當然啦，幣圈咧亦都有好多 U 卡啦，甚至乎某幾間大嘅品牌方亦都係接受用呢個 crypto 去付款嘅 BTC 啊 USDT 嗰啲，佢都接受嘅。咁所以睇你選擇啦。你可以話喂，我直接落實體零售買，咁亦都佢哋係官方 OneKey、Tangent、Keystone 係啦，咁都有貨嘅。咁Ledger、Trezor 都有少量嘅現貨。咁你會話喂係啦，Ledger 嗰啲佢都係原包裹喺呢個原產地 DHL 啦。咁 Trezor 都係啦。咁你話喂我唔好搞咁多嘢啦，俾幾十蚊，人哋叫做賺個釘人火蠟，係啦。咁佢本身呢隻嘢咧，我就記得佢個價錢應該係USD 100蚊嘅，咁即係大概7.88嘅話就788蚊咯。咁但係佢都係合理嘅價錢。咁據我所知係好似係 Early Bird 好似係做828蚊，838蚊嘅應該。咁係直接喺香港買㗎嘛，跟翻香港嘅保養原封包裝。咁你自己買嘅時候，你咪可以打開咯。咁廢話唔多講，我開隻 Classic 1S 俾大家睇，我都做個體驗。因為我覺得 OneKey 其實幾好用嘅，本身都有啲其他 YouTuber 啦，或者我稱之為前輩啦，都有介紹過。有啲係又係網店同埋 referral link 啦。咁你亦都可以選擇用我嘅referral link 去購買啦。咁當叫做支持請我飲杯珍珠奶茶，請我食個包咁樣咯，係啦。
咁啊 EAL 6+噶啦，咁佢係800零蚊呢個價錢都有 EAL 6+，就好抵賺噶啦，係有 EAL 6+ 係啦。留意翻啊，你買嘅時候咧，我之前都後台有收過私信啦，咁就唔開名啦。佢就話喺某啲係一個內地嘅幣圈朋友啦，咁啊佢就同我問我，喂，點解我買咗隻 One Key 咧？嗰啲叫做容量啊，或者嗰個叫做個觸控，點解同人哋開箱嗰隻唔一樣嘅？我話你買嗰隻唔係 1S 嚟嘅，佢買咗隻 Classic 嚟嘅，但係人哋收咗係 1S 嘅價錢。我仲記得佢好似同我講係買咗898蚊，總之佢同我講900蚊港幣左右啦。係啦，咁你一定留意翻啦。合作授權門市買之餘，佢係 One Key 嗰個嗰個有翻嗰個 warranty 啦。咁其他嗰啲就自行留意翻咯。咁我就唔去做一個過多嘅批評啦。因為佢就問我，咦，我好似買貴咗。跟住我問翻我啲相熟朋友，本身都未同 One Key 展開一個洽談合作嘅，但係本身自己有用佢嘅產品，即係我哋都係冇折噶嘛。本身用客人嘅身份喺佢官網落單買過，我自己以前用過佢隻 Classic 嘅，我有啲朋友師兄係啦，咁但係我嗰隻 Classic 就真係特別啲，我係整唔見咗嘅。去旅行嗰時候留低咗，係好彩係有加密嘅啫呢啲嘢。好，咁望一望今次個盒先啦，佢綠色嘅主題啊嚇，我覺得幾靚佢 logo，咁有佢官方 logo 貼紙2個啦，但係嗰日有啲師兄就講笑，啲貼紙唔好貼喺個篋啊，有某啲地區海關咪更加鬥打開個篋查咯。咁啊，上翻官網睇翻詳細資料咯，呢個繁體、簡體、英文、日文、韓文，跟住好多隻文，咁啊有需要自己可以暫停個影片去望一望，咁啊掃翻個 QR code。係，咁記住啦，不要將硬件錢包生成嘅助記詞導入到任何嘅 App 錢包入邊。係啦，大家呢個有啲唔明咧，我可以叉開講下。咁另外啦，呢度其實基本上玩得幣圈嘅人咧，記住你睇到呢度，你已經係贏咗95%嘅人。點解？Not your key, not your coin, not your key, not your crypto。你識得買爛錢包，你已經係成功嘅第一步。係啦。咁我都知我自己有睇 YouTuber 一啲普通話地區嘅外國地區嘅講英語講普通話嘅都有教你 DCA 啦，咁啊叫平均成本法。咁啊呢啲我遲啲再安排啲片逐段片可以去分享啦，唔好話教啦，因為教就要負責任，分享下俾大家啦。我自己就唔中意，都唔識玩呢個期貨合約嘅。咁我知道以前喺未封禁之前，有好多嘅朋友，好多嘅師兄啊師姐係真係好勁嘅，咩300倍之王、150倍之王。但係嗰啲就唔好啦，因為你記住升賺得，即係你買啱方賺得多，錯好大鑊。好啦，咁我叉開咗少少時間，我就順便講埋啦。如果一般咧 set 呢啲冷錢包咧，咁就好簡單嘅。但係如果你話喂，我唔係好識喎，咁唔緊要，其實有啲YouTube 你可以跟住去 set。咁但係當然啦，如果有需要一個至尊嘅教學服務，亦都可以PM 揾我，或者揾授權門市朋友嗰邊，佢都可以支援呢啲服務。咁當然有另外嘅收費啦，或者啲開班嘅小班教學都有嘅。咁啊，廣告賣完，點解話唔好將你嘅硬件錢包嘅助記詞申入任何 App 咧？因為熱錢包咧係會經過互聯網嘅，經過你嘅 App 嘅手機咧，其實你手機每入一個字咧都會係有人知嘅。咁我嗰日就睇咗段片啦，係都幾好啊。前輩幫你區塊鏈，咁佢就訪問咗一個 IT 保安專家，佢就話其實咧 VPN 都唔係保障晒，因為你好留意 YouTube 啊，你睇開啲綜藝啊、飲食嘅 YouTube 頻道咧，好多旅遊咧咪會同你講 VPN 幾安全幾安全，冇錯，用咗 VPN 係加密咗，但係如果根據嗰個保安專家嘅介紹同埋我本人嘅理解咧。
加密完之後咧，你去行呢個電腦 back end、手機 back end 嘅後台咧，要 check 都係 check 到嘅。嗰個叫做本身部機嗰啲序列圖其實都不過係安全咗一陣咯。咁所以就點解叫你唔好將 cold wallet 嘅字將佢 hot wallet 啦？係啦，咁真人真事，我有個網友啦，以前玩一啲嘅centralized exchange 啦，咁就隻 cold wallet 係有少少問題，咁佢就將嗰套 seed 咧擺咗去 hot wallet，跟住佢唔知自己撳錯乜嘢咧，哇！你用得 cold wallet 即係唔係講笑，都最少10萬蚊10K 樓上㗎啦，跟住仲未計個幣價升幅，跟住佢就好似幾粒 ETH 係冇咗，自己撳錯咗啲釣魚連接，所以就我成日主張 cold wallet 咯，同埋我呢個原因咯，咁自己要做翻個風險評估啦。好，跟住喂，段片如果真係耐咗少少，我將佢戒2段啦，好嘛？到時自己分開睇啦，上集下集咁樣啦。跟住有個快速入門指南，係啦，開翻 OneKey.so， 跟住下載翻個 app， 跟住跟翻個説明咯。如果需要幫助就開個 ticket 或者 Discord 揾佢哋咯。留意喎，任何冷錢包都係嘅喎，客服係唔會問你攞個 recover seed 嘅喎。如果問你攞個 recover seed，已經係假嘅咯喎，記住喎。咁呢個 recover seed 嘅袋仔盒仔咧，3份係啦。24個 word 嘅。never share， 叫你千祈唔好分享。左記詞係你唯一嘅方式啊！請保存安全位置。如果你唔見咗或者你話咗俾人知，你將會永遠遺失咗你嘅資產。咁呢個亦都好多人唔明㗎啦。因為嗰次我聽過一個影片講咧，佢就話其實佢冇錯晒嘅，佢錯一半。唔怕㗎，你唔記得咗密碼，你可以揾客服㗎。但係我話冷錢包可以揾客服，你唔好嚇我。有啲有個叫做 recover 嘅功能㗎嘛，有啲冇㗎嘛。跟住有啲就話有啲就話咩啊？有啲就話呢個叫做佢嗰啲係 centralized exchange， 即係中心化交易所，或者買 ETF 咯。所以其實出咗 ETF 都有個好處，ETF 咪簡單咗啲人入門。好，另外一個重點嚟啦。買 cold wallet 咧，呢間廠嘅包裝好好啊，有一個叫做防止篡改嘅設計啊。因為呢隻膠袋咧，你一開你係會見到噶嘛，即係咁樣未開你咪放心去用咯。好，我詳細開箱不如放喺下一段啦，係嘛？鍾意嘅幫我按讚、訂閱、分享啊。我亦都會親自去使用呢隻 cold wallet， 我再分享一啲感受俾大家。下段片見，多謝晒，拜拜。